嚟大阪旅行，市中心人多到轉身都難啊！想舒舒服服行街 shopping， 又唔想同人哋逼。今集我就帶大家去到LaLaport門真，呢度除咗有齊唔同牌子嘅鋪頭，仲有超多適合小朋友嘅遊樂設施，等大人細路都可以盡興而歸。我會同你分享點樣喺門真可以玩足一整日，邊度有好嘢食，邊度有好嘢買，仲有邊度可以俾小朋友盡情放電。最後呢，我仲會帶你去一個冇乜人提及過嘅隱藏景點，想知道喺邊度呢，就要睇到最後啦。我而家準備搭車出發去門真嘅LaLaport。而家呢，我哋坐緊呢一架車呢，就可以喺心齋橋嗰上車嘅。咁佢一日嘅班次呢，唔係好多嘅啫。如果你搭唔到朝頭早，我哋而家10點呢一班車呢，就已經要等到下晝1點鐘先再有車。咁佢喺蘭波同埋心齋橋呢，都會有站嘅。咁我哋回程應該都係會喺LaLaport度直接搭車翻嚟心齋橋啦。啱啱我哋間酒店就喺對面啦。咁然後過嚟呢一個地下街南7嘅出口呢，出邊就正係呢一個巴士站。頭先搭車，我哋搭咗半個鐘度咧，就已經嚟到門真嘅LaLaport啦，直接喺個門口嗰度落嘅。一上 escalator 咧，就已經入到嚟商場入邊㗎啦。啱啱搭嗰架車咧，就係500 yen 一個成年人，大家要留意翻個時間啦，因為其實日本啲車都真係幾準時嘅，即係話10點鐘咧，佢嚟到真係等到10點鐘就開，停留時間可能真係1-2分鐘之內嘅，咁所以大家預早少少時間去個車站嗰度排隊。但係架車都唔 full 嘅，今日我諗可能都係10個8個人搭，都幾鬆動。幾舒服嘅坐得。LaLaport呢度最出名咧就係佢2樓呢度有一個3井嘅 Outlet 啦。你幻想咧佢有啲似我哋東涌嗰種 Outlet 啦，即係佢一個商場入面嘅，就唔同我哋喺臨空城去過嗰種咧，即係好似成個小城鎮，全部都係 Outlet 咁樣。咁佢就唔係嘅，呢個咧係一個商場啦。咁佢有3層，淨係得2樓呢一度咧先至係3井 Outlet 嘅部分。我目測啦，呢度啲牌子咧其實有少少似臨空城會見到嗰種嘅，即係會有 Coach 啊。會有 Urban Research 啊嗰啲運動牌子啦，咁都係一啲你哋成日都會見到嘅牌子嚟嘅。而家咧，我諗住去 Beams 度睇下先嘅，因為通常咧我去親 Beams 咧都會買到嘢嘅。我要同大家分享，我覺得係我暫時喺日本食過，我覺得最好食，我最愛嘅 crepe 店就係呢一間 Peak Cafe。平時大家買睡衣嗰間 Gelato Peak 咧，咁佢開嘅 cafe 嚟嘅，佢專係咧淨係買呢種法式嘅 crepe 嘅啫。以前咧我通常幫襯嗰啲咧，佢都係喺睡衣店隔離，跟住有個少少嘅 counter， 然後就專係整 crepe。咁但係你淨係可以 take away 嘅。咁呢一度咧，佢喺3井 Outlet 呢一層咧，佢就有一間係 cafe 形式嘅，咁就可以坐喺度食。咁我咧就叫咗呢一個最經典完美嘅牛油砂糖啦，即係我最中意就係嗰啲其實冇餡嘅 crepe 嘅。咁然後佢可以加400零yen咧，就可以叫多杯咖啡。咖啡都唔錯，咖啡係好濃嘅咖啡，但係個奶咧唔係話好多嗰種嚟嘅。好香啊！聞落去係好香嘅牛油味啊！咬落去係好脆，我最中意食佢呢間嘅 crepe 咧，就係佢唔係腍啤啤嗰種 crepe，因為通常你喺日本咧，譬如你去原宿食咧，咪好多好興食 crepe 噶嘛。日式嗰種可麗餅咧係好中意係好軟身嘅餅皮，我都會食嗰一種嘅，但我就中意呢一種咧，成塊皮係好脆香咁咯，好脆啊！同埋我中意咧少少的餡料，然後你就可以食到成個餅皮嗰個脆香。即係有時食軟身嗰種 crepe 咧，佢咪中意擠好多 cream 啊，好多餡料，係個餡料多過個皮噶嘛。但係我其實係中意食個皮多啲，推介。頭先咧，我大概就行完2樓呢一個 Outlet 部分嘅，但係一開始我行嘅時候咧，我見到好多鋪頭咧，門口都冇寫住話可以 tax free 啦。我入到去望下佢哋個櫃台咧，佢都冇寫話可以免稅嘅。咁我仲喺度諗咧，冇理由 Outlet 但係唔做免稅，唔奇怪㗎。唔通呢度真係淨係俾日本人行嘅 Outlet？即係所以佢哋冇諗過要退稅。
但後尾咧我就上佢哋個網度 search 過，要 download 翻一個 app 就可以做到退稅㗎啦。download 一個叫做 PayVAT 嘅 app。咁我見頭先我喺其他樓層度咧，我都有買嘢，咁佢哋退稅咧都係用呢一個 app 嘅。咁我登記其實都好簡單嘅，填翻啲資料之後就可以揀 FPS 退翻落去香港嘅銀行戶口嗰度。咁不過有啲退稅手續咧就去翻1樓嗰個 counter 嗰度搞嘅。如果你問我覺得呢個LaLaport門真值唔值得嚟嘅話咧，我會覺得睇下你 shopping 想買啲乜嘢咯。即係如果好似我咁樣啦，即係我驚浸齋橋啊、蘭波嗰啲好多人要排隊等好耐先俾到錢嗰啲咧，我覺得呢度都幾適合一站式 shopping 嘅。即係對於我嚟講咧，譬如我要配眼鏡同埋有啲衫嘅牌子我想行，其實呢度好多選擇嘅。雖然佢得3層樓啦，但係其實個每一層咧都大大地嘅。如果你有去過 Expo City 嘅話咧，其實我感覺係有少少似每一間鋪個空間咧都好大嘅，冇乜人逼下，然後你就可以好舒服咁樣喺入邊慢慢行逛。尤其是我見好多係一家人推住 BB 車咧，呢度就好方便啦，因為每條路都好闊啦，啲鋪頭又好大啦，咁你就真係可以慢慢一家人 shopping 咯。即係除咗佢有好多餐廳之外啦，佢每一條路中間咧，佢都會擺好多凳，即係好多休憩嘅空間，你哋可以坐喺度等。因為頭先我去 Jeans 配眼鏡啦，佢入邊咧直頭有一個 area 係俾小朋友可以喺入邊玩，然後等你配眼鏡咯。所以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幾一家大細嚟行嘅商場。相比起好多 Outlet 淨係得啲貴美款，門真呢間 Ralph Lauren 咧就有好多顏色同埋款式選擇。但係好可惜咧，佢就唔喺退稅商店個名單上面，而且折扣嘅比例咧都真係唔多。翻到嚟香港之後咧，我都係心思思想買2件簡單款嘅 Polo 日常襯下啦。我碌下手機嘅時候咧，就發現咗 Mercari 呢一個網站。Mercari 咧係日本最大嘅二手網購平台，已經有成12年歷史㗎啦。上邊咩類型嘅貨品都有啦，無論係二手定係新品都有。而且佢而家已經正式喺香港上線啦。雖然 Mercari 而家喺香港咧淨係得網頁服務啦，但係佢已經可以用繁體中文同埋英文瀏覽。對於香港用家嚟講咧，真係方便咗好多喎。Mercari 咧會自動計算好運費同埋服務費，只要你揀啱貨品咧，喺 Mercari 個網站上面撳個掣就可以買到，唔使再額外揾代寄公司咁麻煩。佢嘅使用方法都好簡單啦，好似我想揾呢一件淺藍色嘅 Polo 長袖恤衫咁，喺網頁上邊輸入翻品牌名同埋恤衫呢啲字眼，然後再揀翻顏色分類，系統自然咧就會幫我篩選出一堆符合我要求嘅商品啦。喺呢度咧，我可以分享一個搜尋嘅小技巧，就係用日文搜尋關鍵字，結果會更加多同埋更加精準嘅。不過唔識日文都唔緊要 ，Mercari 咧有超強嘅圖片搜尋功能，只要你喺網上面 cap 低你想要嘅商品，然後將圖片擺上 Mercari 度以圖搜尋咧，就可以揾到超多同款啦。喺日本古着店度買 Polo 咧，有時個 condition 好少少，價錢都唔平㗎。而且最大嘅問題就係咧，通常佢哋個尺碼都好大，如果唔係 L 咧，就通常都係 XL， 好難揾到啲啱我嘅尺寸㗎。不過 Mercari 上面咧，主要都係個人買家，加上佢哋有好完整嘅尺寸分類，喺上面揾衫咧就容易好多啦。而且個人買家咧通常都係為咗清衣櫃啦，佢哋嘅定價咧有時反而冇古着店咁高㗎。加上日本人保存嘢保存得好好㗎嘛，好容易咧就可以用到超抵價錢買到啲狀態好好嘅物品。不過主要嘅賣家咧都係日本地嘅個人買家，大家消費之前咧要好好咁樣挑選一下賣家，推薦大家盡量揀一啲有實名認證啦、交易數量夠多同埋評價高嘅賣家。入到去賣家嘅個人頁面，點擊佢頭像下面嘅星星咧，就可以睇到呢一個賣家過往嘅交易評價啦。而家 Mercari 做緊7月活動，首次購物有5折優惠券，最高係折扣2500 yen。其實 Mercari 除咗時裝啦，仲有戶外用品、動漫周邊、玩具好多唔同類型嘅商品嘅。即刻點擊影片下面嘅資訊欄，或者直接搜尋 Mercari 香港上官網尋寶啦。我哋而家嚟到LaLaport咧，我諗最多人關心嘅就係佢呢度有一個係黑門市場，一個類似 food court 嘅位置啦。其實呢度嗰啲鋪頭，因為真係黑門市場嗰啲鋪頭過嚟開嘅，咁究竟佢同蘭波嗰個黑門市場嘅分別有幾大咧？我就諗住嚟睇下嘅。大家最熟悉嘅黑門市場鋪頭就係黑門三平啦。咁黑門三平喺呢度咧都會有鋪頭嘅，佢有啲堂食嘅位置喺後面呢度啦，可以食啲海鮮乾嘅。另外呢邊有少少凍櫃嘅部分咧，有一啲切好咗嘅刺身啊或者海鮮咧喺呢一度賣嘅。後邊呢一度咧，啲師傅真係喺入邊切緊刺身嘅。但係我驟眼睇落去咧，魚就係好一盒盒嗰啲刺身同埋壽司，我又唔係覺得話太吸引嘅。
呢一邊咧就係牛兆啦，呢度就係買牛肉啊、豚肉嘅地方啦。咁但係我諗可能大家要住喺日本真係會煮飯咧，先會對呢一 part 有興趣啦，因為佢好多都係買翻去煮嘅肉類嚟嘅。當然咧，我覺得坐喺呢度食咧係會舒適過喺蘭波黑門市場嗰度，可能你要企喺度食啊，或者佢每個鋪頭位置可以坐嘅地方咧得好少。咁呢度咧真係一個舒適啲嘅 food court 嚟嘅。我本身咧就係諗住嚟呢度食下刺身啊，或者海鮮當人啦，即係不嬲大家知喺黑門市場、黑門三平都係比較貴噶嘛。第一啦就係佢嗰啲預製一盒盒嘅，我覺得唔係特別吸引。第二咧就係佢嗰啲即場坐喺度食嘅海鮮當咧，價錢更加唔吸引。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兼味居多嘅，唔係話見到每一間你都真係哇好吸引啊，好想幫襯。即係食海鮮刺身嘢咧，真係其實得兩間，唔係黑門三平嘅海鮮檔咧，其實就係另外一間回轉壽司㗎啦，都係 iPad 點餐。咁我頭先門口望過去個 menu 可以一試嘅，大概300 yen 左右兩嚿一碟咁樣，試下佢啲刺身得唔得啦？我而家食呢一間咧，都係屬於黑門市場入邊其中一間嚟嘅。咁呢一間咧就叫做心廣，咁佢係間回轉壽司啦。咁但係佢話回轉咧，其實佢就唔會有一碟碟咁樣喺度轉下嘅，都係要喺個 iPad 度 order 啦。咁然後佢就會好似嗰啲元氣高速線咁樣送過嚟嘅。咁每次咧淨係可以嗌4碟嘅啫。咁我咧就試咗佢呢一個白身魚3拼，我見個價錢都幾抵食，好似大概500零600 yen 咁有3嚿，我覺得 OK 啦個價錢，試下先。唔錯唔錯，呢個咧就係中拖羅嚟嘅，咁俾大家參考一下個價錢，大概係295 yen 啦，連埋稅，你當10零蚊港紙一嚿咯。香辣魚就係點都好食，我中意食中拖羅多啲嘅，因為我覺得大拖羅就太肥，佢呢個肥瘦度適中，但我覺得佢呢個中拖羅咧其實可以再肥味少少嘅，都唔算話係超肥味入口即溶嗰種嚟嘅。呢一間心廣回轉壽司咧，佢有講佢都係一間好老牌嘅海鮮店經營嘅。咁佢呢一間老店咧，其實係明治38年嘅時候咧已經有㗎啦，即係講緊1900幾年嘅時候佢已經有嘅海鮮老店嚟嘅。咁而家就係佢經營嘅回轉壽司。啱啱咧我就試呢一個活筆記杯，咁佢咧一 set 咧有2件，一件咧就係軍艦嚟嘅，另外一件就係握壽司。我自己咧係好中意食呢啲貝類嘅海鮮嘅，所以我通常都會叫好多唔同嘅貝類嘅。好鮮味啊！2個部分都幾好食。我覺得佢呢度咧都幾多呢啲隻燒類嘅選擇嘅，即係佢好多都係刺身以外咧，佢就可以揀隻燒啊，然後加譬如可能醬油啊。咁我呢一個咧就係帆立貝嘅隻燒。咁你話個價錢係咪好平咧？咁我覺得以佢嘅質素嚟講，我覺得個性價比 OK 嘅。出邊揾咧一定揾到啲再平啲咩100幾200 yen 一碟嘅嗰啲回轉壽司，咁佢又唔係。我覺得係中級嘅回轉壽司咯，即係你唔好 expect 佢好高質，但係佢亦都唔係話超平嗰種咯。當然我入到嚟呢一間回轉壽司咧係一心想食海膽嘅，但係最終咧我係冇叫到，因為佢寫住海膽跟住寫住時價咁樣。咁我心諗喺出邊睇時價即係幾多錢咧？入到嚟撳 iPad 嘅時候咧，你撳開就會見到。咁佢講緊話今個星期咧就係660 yen 一嚿，咁我覺得660 yen 一嚿又算貴喎。我印象中我之前喺東京三軒茶屋食嗰間回轉壽司噶嘛，嗰度應該係500零 yen， 跟住佢係一碟2嚿喎，所以我覺得呢個如果660 yen 得一嚿嚟講咧，價錢唔係話太划算，就唔識住。我覺得佢呢度嘅食物種類都幾多嘅，好似咧我叫咗呢一個煎魚啦，咁佢個價錢大概係400 yen 到，咁然後就有4片，都幾貴啊！因為我中意食嗰啲煎魚半烤燒㗎嘛，咁佢呢度就可以淨係嗌4片，咁你又唔使對個飯咁，都幾好啊！通常我食壽司食到最後咧，就會嗌翻啲熱嘢食嘅。呢一度嗰啲一品料理選擇，我覺得都幾多喎。咁佢有好多炸物啦，有好多唔同天婦羅嘅。咁我就試下呢一個炸蠔。哇，好熱啊！係會俾佢個汁辣親條脷㗎。個炸皮都幾酥脆，係好新鮮炸起㗎。黑門市場除咗有魚生呢啲食之外咧，我見佢仲有一啲係食炸物嘅鋪頭嘅，有一間咧係食炸豬扒啦，然後我見到佢有
炸生蠔嘅定食，我頭先其實都幾想食嘅，所以而家嗌翻個炸生蠔頂住先。呢一餐回轉壽司我俾合格嘅，嚟到呢度都可以試下嘅。不過佢呢度真係有好多嘢食嘅，隔離咧仲有啲 food court 啊，仲有啲餐廳咁樣。對於日本本地人嚟講，都係好多餐廳選擇嘅，所以大家可以衡量下自己想食乜嘢，即係都唔一定係要揀廈門市場呢一個範圍。我諗住食少少，陣間可能再上去 food court 啊，或者試下其他餐廳。都幾多嘢食喎呢度，間個樣都幾吸引，同埋啲門面咧係好大嘅，感覺坐入去都好寬敞。我離開咗啦啦 Port 啦，而家咧行翻去門真車站附近，介紹另一個景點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去緊呢個地方咧叫做海洋堂，其實咧佢係一個生產盒玩啦、生產盲盒模型嘅玩具公司嚟嘅。然後佢自己開放咗一部分咧係有啲模型俾大家參觀，做咗好似展覽館咁嘅地方。我而家咧就諗住去嗰度睇下。佢個位置咧有一點點神秘嘅。佢係喺一個類似日式超市嘅樓上3樓，2樓咧就係一啲家居雜貨，我哋就上緊3樓。呢度就係佢嘅門口啦。入嚟呢度參觀咧要買門票嘅，成年人咧就係1000yen一個人，買完咧佢就會即刻吸飛就可以行入嚟㗎啦。佢咧就會俾個地圖我哋啦。咁呢個咧就我哋今日會參觀，呢個就係佢個 floor plan 啦。呢個咧佢叫做1坪半嘅店。就係呢一個位，模擬翻佢最初發跡時候間鋪仔咁細嘅。一入到嚟呢一度咧，佢擺咗幾千盒嘅模型喺呢度啦，而且最勁嘅就係咧，佢嗰啲唔係空盒嚟嘅喎，佢係話入邊係有餡嘅喎，原封不動咁樣 display 喺呢個位喎。佢啲展品下面咧都會有個牌嘅。牌上面有個 QR code 啦，咁你就可以 scan 咯。scan 完咧，佢直接咧就會有嗰件展品嘅介紹喺入面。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咧就係1985友誼之心，咁佢講嘅咧就係講阿館長喺1985年嘅時候咧識咗一個美國嘅特技化妝師，咁然後佢哋相識之後咧一見如故，咁人哋特技化妝師咧就將佢整嘅2個恐龍頭咧送咗俾館長，所以就展示咗喺呢一度啦。我而家好似喺個叢林入面咁啊！我後邊呢度有一隻恐龍，我隔離有隻超大隻嘅恐龍啊！你睇下，哇！見到咁大個恐龍頭都幾震撼㗎！入到嚟友誼之心呢度咧，就會有啲超大型嘅恐龍模型。除咗呢頭之外咧，呢邊都仲有嘅。大家就可以喺呢度打卡啦。呢度有一條藤嘅木橋啦，上到嚟咧，哇，好得意啊！下邊係玻璃嚟㗎。上到嚟呢條橋之後咧，原來呢度呢個平台咧係有玻璃嘅，下面咧係有啲人仔模型喺度嘅。呢個玻璃咧可以企上嚟嘅，但係最多咧淨係企5個人嘅啫。呢邊咧就有一個山啦，好似小人國咁樣噶，有啲人仔喺下面嘅。呢度都幾得意喎。另一邊落嚟咧就係一條會喐嘅吊橋。哇！小朋友一定勁愛呢度啊！喺海洋堂呢度咧，逐個館咁樣睇咧，好似睇到佢嗰啲進化史咁。呢個館咧就多啲動漫啲嘅角色啦，就好似係進化到現代啲嘅嗰啲模型，就冇我哋頭先睇嗰啲恐龍啊嗰啲咁原始嘅。而家已經嚟到後面係有新世紀福音戰士，有初號機，呢度仲有哥斯拉，係有好多唔同代嘅哥斯拉㗎。呢埲牆咧就係展示翻佢以前做過嘅一啲食玩嗰啲迷你模型，全部一格格咁樣，全部都係佢哋做嘅。呢一個館咧就係介紹翻佢哋海洋堂嘅造型師，即係佢哋設計每一款模型咧都會有一個造型師啦。咁我講翻佢嘅作品係乜嘢，每一個人個名下面咧都會介紹翻佢做嘅作品，都幾得意嘅。
我好中意睇呢啲就真場景啊！我以前都有整㗎，以前我會買嗰啲手工包翻嚟自己玩嘅，好靚喎！佢呢啲整得，哇！呢啲好得意啊！呢啲就真道具。頭先我哋入場買飛嘅時候咧，除咗張入場券之外咧，佢仲會俾一個銀我嘅。咁我哋而家出場之前咧，就可以喺呢度扭蛋啦。我而家咧又諗住扭呢一個戰車，因為我覺得嗰啲坦克車應該係呢啲嚟嘅。但係如果抽到個炮台咧，就會嬲噶啦。咩嚟嘅呢嚿？好過冇咯，我諗係咪呢嚿嘢要塗裝咗先至會有呢個效果㗎？即係佢就咁睇起上嚟係得個寂寞㗎嘛？呢啲應該係人哋油咗先有咁靚啊，係嘛？因為我驚瀨嘢嘅關係咧，我決定要呢個煲，我覺得煲應該唔瀨嘢嘅。我咪食咗錢咯。應該得一款嘅啫嘛，係嘛？係咯，得一個煲嘅啫嘛。跟住個煲你就可以擺落去你啲 friend 度。我哋啱啱咧就行完海洋堂啦，我覺得都幾得意喎。尤其是如果你好似我咁啦，中意侏羅紀公園啦，中意恐龍嘅小朋友一定中意恐龍噶嘛，係咪？咁你嚟到咧就會見到好多啲超大型嘅恐龍頭，你會覺得好好打卡同埋好好玩嘅。我頭先2點零嚟到啦，行咗個零鐘左右。咁你話係咪每一個部分都一定啱你睇咧？睇下你嘅嗜好。咁除咗恐龍之外咧，佢仲會有啲現代啲，譬如動漫啲㗎啦，有啲咧就係傳統日式啲嘅。咁睇下你中意邊種啦。佢呢度咧，除咗係講翻海洋堂佢整模型、整玩具嘅歷史之外咧，其實你喺入邊睇完有好多模型咧，其實出到嚟佢出邊仲有個 shop 嘅 area 嘅，咁你喺嗰度都可以買得到。如果你有儲開模型嘅話，或者你係中意呢類型嘅玩具咧，呢度都幾啱你行。睇完恐龍之後，我又翻去 LaLaport 度行下啦。我哋而家嚟到 LaLaport 嘅3樓，咁啊3樓呢度有個叫 Food Terrace 啦，其實即係 food court 啦。佢呢度咧，我諗睇落去都有10零間餐廳嘅，我就試咗其中2間。嚟到 food court 咧，當然係要試多幾間啦，唔使限死叫一間餐廳啊嘛。咁我就叫咗呢個 Yoshimi 嘅牛肉檔。呢間 Yoshimi 咧係一間北海道嘅餐廳啦，佢專係食呢啲烤牛肉檔飯嘅。不過呢個咧就叫咗一個雙拼，佢應該除咗係一片片牛肉之外咧，仲有啲烤牛扒。佢另外咧仲會俾隻雞蛋嘅，但係因為我頭先 fail 咗嘅關係，原本我應該夾個蛋黃出嚟嘅，但係個蛋黃碎咗，我而家倒落去啦。大家幻想一下，佢喺入邊係一隻好完美嘅雞蛋啦，我做唔到。我理想中嘅烤牛肉幾好食，因為係有嗰啲日式好中意用嘅椒汁，甜甜地嗰種。試埋呢個粒狀嘅牛扒啦，呢個因為佢有啲似煎牛扒煎出嚟，所以再香啲。呢個雙拼係揀得幾好嘅。以前大家去大阪、去美國村嗰邊，咪好興食 Red Rock 嘅，咁佢咪又係有啲烤到半生熟嘅牛扒擺喺個面度噶嘛，咁佢有啲似嗰個當飯嘅。另外再叫咗呢個金子半資助嘅天當，咁佢係一個 set 嚟嘅，上邊有3隻蝦，跟住有啲其他嘅例如茄子啊、青椒啊之類嘅炸物啦。然後咧佢仲會配咗一個凍嘅 soba， 大概1500 yen 嘅 set 啦。咁其實佢呢度啲嘢食，我頭先叫嗰個牛肉飯咧都大概係1500 yen 左右。咁我覺得呢個 food court 啲嘢食都幾抵食喎，其實大概70零蚊港紙，咁你已經有一個 set。試下呢個天當啊！都幾好食喎呢個，佢個醬汁調得幾好，偏甜少少嘅醬汁嚟嘅，唔錯喎。佢嗰個麵咧，其實可以揀熱啦，亦都可以揀凍嘅。咁嗱，我就揀咗凍啦，因為今日真係好熱。大阪嘅天氣聲稱係20度，但係我覺得其實今日非常熱，我覺得似成30幾度。而家食翻個冷麵都幾舒服。
喺呢度 food court 食嘢嘅好處咧，就係佢個環境都幾大，同埋係有無窮無盡咁多座位啦。你見咧，就算食飯時間咧，我諗應該都唔會坐到 full 嘅。可能本身啦啦鋪門真已經唔係一個會逼人嘅商場啦。咁所以佢呢度咁多位咧，基本上你任何時候入嚟食咧，你都一定會揾到空位嘅，都幾多人坐喺度chill 下、傾下偈啊咁樣。呢間鋪頭咧，我原本覺得有啲似 free cons 啦，有好多屋企雜貨嘅嘢入嚟睇下。咁我發現咧，其實佢都係賣好多生活用品啦，同埋隔離咧仲有啲飾物啊、有啲衫咁樣。呢邊咧就有啲男裝賣嘅。當然咧，唔同嘅貨品咧係有唔同價錢嘅，即係佢唔係好似 free cons 咁樣，全部都係300 yen 啦。譬如好似呢啲香薰咧，就大概1000 yen 左右。你見佢咧，其實啲單價都唔貴，全部都係大概300零 yen 咁樣。幾得意呢個名畫系列，呢啲袋仔好平，200 yen 一個，都幾得意喎。仲有呢啲毛巾仔都幾靚，300 yen 呢個。呢度都會有少少嘢食賣，係佢自己牌子出嘅。呢啲全部都係湯嚟嘅。呢度有啲即食嘅拉麵，即係佢用嗰啲杯麵裝住，佢入邊咧就可以做翻呢個富山嘅拉麵。除咗歐尼有大家熟悉嘅牌子之外咧，另外有幾間鋪頭都想介紹俾大家嘅。呢一間咧，我係俾佢個黑白色設計吸引住。其實今次嚟到大阪咧，本身我都係想去 Muji 度買支睡眠噴霧，買翻嚟喺睡房度噴下，當係室內香薰咁樣用嘅。點知周圍都係冇晒貨，咁啱見到呢度咧都有好多室內香薰，而且我覺得個價錢都幾合理，可以買支翻去頂住先。呢間 Angus 咧本身係喺京都河原町嘅雜貨店，原本咧佢係一間書店嚟嘅。但係後尾慢慢開始賣雜貨之後咧，就變得好受歡迎。而家喺東京啊、大阪呢啲地方咧，都已經有分店啦。呢度除咗有日本嘅商品之外，仲有喺世界各地度搜羅咗好多唔同嘅雜貨翻嚟，有一啲咧仲係喺北歐揾翻嚟嘅品牌。我覺得呢度啲選品咧，全部都好有品味，尤其是係文具同埋餐具方面。佢有一個 corner 咧，專門係賣貓貓插圖同埋佢嘅商品啦。如果係中意買呢啲類型生活雜貨嘅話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呢間鋪頭啦。最後一間咧就係海岸風格嘅休閒品牌 Bayflow 啦。佢嘅設計咧係源自美國嘅西海岸。美國嘅西岸風咧就係好夏天啦，色彩好繽紛、好豐富。如果中意衝浪啊、中意陽光嘅你咧，一定會中意嘅。我覺得佢好多商品咧都特別用咗好色彩繽紛嘅設計，啲衫嘅設計咧都好啱夏天着，我覺得都幾有特色嘅。作為一個一家大細都適合去嘅商場，又點可以冇遊戲機中心呢？呢一間 Namco 嘅面積非常之大，除咗有夾公仔機之外咧，仲有我最中意嘅槍 game 可以玩。有玩過槍 game 嘅朋友都知道咧，一鋪槍 game 真係會玩好耐㗎。如果嗰部機已經有人打緊嘅話，都唔知要等到幾耐先至輪到自己。喺 LaLaport 呢度咧就冇乜人，連排隊都唔使，真係非常之好啊！作為一個恐龍迷，玩完 Walking Dead 之後咧，梗係要玩埋隔離嘅 Jurassic Park 啦。但係我唔係好明，明明隻 game 個名咧話係要拯救恐龍，但係點解最後我哋係要射恐龍嘅呢？我玩呢幾部機咧都只係100 yen 一鋪，喺大阪市區咧玩翻同樣嘅 game 要成200 yen 一鋪㗎，呢度真係超抵玩，推介大家嚟到咧一定要玩翻鋪啊！而家嘅時間咧就差唔多7點零啦，我哋7點半咧就會搭LaLaport開出最後一班車咧翻返去心齋橋嘅。咁我哋今日咧其實係朝早10點半到嚟到啦。我體驗完一日之後咧，我覺得其實LaLaport都幾多嘢行，即係可能唔知係咪啲鋪頭特別係我口味嘅鋪頭啦。即係當然有好多鋪頭咧係心齋橋啊或者蘭波、梅田呢啲地方都會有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度集中晒，加上人唔逼嚟講，我覺得都行得幾舒服喎。同埋佢每一間鋪都好大咧，所以貨量都幾多，即係唔會好似平時呢啲細啲嘅分店咁，可能局限咗佢嘅貨品種類。譬如好似 Muji 咁啦，佢間 Muji 係真係大到不得之了嘅。咁佢呢度又有 Uniqlo 啊，或者一啲大型啲嘅連鎖店啦，咁其實都幾啱行啦。即係譬如有 Loft 啊，或者你想揾啲類似 Free Cons 嘅之類嘅雜貨店，或者一啲家居嘅雜貨店，其實呢度都好多選擇嘅。再加上佢2樓咧，雖然佢話係歐力嘅部分咧，
即係未係話真係好多鋪頭好多 brand 啦，但我覺得都夠我行咗一整日嘅，即係行到而家嚟7點咧，我臨尾真係好搶，可能有一啲店我要放棄嘅速度先至可以行得完咯。所以大家如果話真係究竟嚟啦啦鋪門真可唔可以 spend 一日咧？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啦係可以嘅，因為門真咧唔係一個特別方便嘅地方啦，即係可能一場搭到車入嚟咧，咁我盡量想將門真其他地方都去埋。咁另外我哋頭先出咗去海洋堂啦，咁都係一個比較近門真站嘅景點嚟。咁我頭先出咗去大概個半鐘左右，咁加埋咧今日嘅行程真係非常之豐富嘅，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哋都想嚟門真啦啦鋪嘅話，可以試下參考呢一個行程咯。今日呢一集門真啦啦鋪加海洋堂咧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大家如果中意我介紹嘅影片嘅話咧，記得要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同埋記住俾 like、comment、share， 仲要 follow 埋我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